激光矯視咧，其實就係最常見嘅一種矯視手術啦。所謂矯視手術就係可以令一個人唔使戴眼鏡。咁通常咧就係針對近視、遠視或者散光。如果我哋做激光矯視咧，其實就係透過激光改變眼角膜嘅弧度啊。原來當個弧度改變咗咧，佢嗰個 focus 嘅位咧就會改變咗噶啦，就可以令到一個人嘅度數消失噶啦。激光矯視咧主要可以分為3代啦。第一代我哋叫做 PRK， 已經有30年以上嘅歷史㗎啦。PRK 咧就係用一個叫做準分子激光嘅技術去打磨嗰個眼角膜。譬如近視嘅話咧，就係將個眼角膜嘅弧度磨扁啲。咁但係原來我哋個眼角膜面頭咧有一陣表皮嘅，嗰陣表皮會擋住啲激光嘅。咁所以做嘅第一步，我哋要先將嗰啲表皮清除咗佢，先至再用激光去磨佢。做完之後咧，嗰啲表皮咧就等佢慢慢散返。通常需要1個星期嘅時間，所以 PRK 做完之後咧係會痛嘅，同埋嗰個傷口咧要1個禮拜先埋口。因此咧喺而家嘅矯視裏面咧，佢哋就好少係個主流嚟嘅。第2代嘅激光矯視，我哋叫做 LASIK 啦，咁其實都有30年嘅歷史㗎啦。頭先提過第一代 PRK 嘅問題，咪話啲表皮會擋住個激光嘅。咁原來 LASIK 咧，佢就唔使刮走啲表皮啦，反而咧佢係做一個我哋叫做角膜反或者叫做 flap 嘅嘢。佢喺我哋眼角膜最面頭嗰1/5度嘅厚度啦。以前就用刀，後來就用另一種激光就可以將佢片一片。然之後咧呢個角膜反咧，我哋就可以將佢鉗開。鉗開咗之後咧，就再用激光去將佢打磨啦嚇，磨咗晒啲度數。磨完之後咧，我哋就將個蓋直接冚翻埋，咁佢就已經即刻冚住咗個傷口，咁啊即刻睇到嘢。第3代嘅激光矯視咧，我哋係 SMILE 啦，或者我哋叫做個學名係透鏡取出術，亦都係而家喺香港，如果你話做近視咧最主流嘅一個方法。頭先提過第2代 LASIK 咪話有個角膜反，我哋冚翻埋嘅。咁原來呢個角膜反喺開頭手術頭幾日，如果個病人捽眼嘅話咧，有時個反咧有機會會歪啊、會巢等等嘅。而呢一個第3代嘅方法咧，就係可以用一個無反嘅方法去做到矯視嘅效果。咁點做咧？咁原來 SMILE 嘅激光咧，今次就唔係打磨嗰個眼角膜嘅。反而咧，另一種嘅激光技術，我哋叫做飛秒激光透鏡咧，其實都係我哋角膜嘅一部分嚟嘅。呢個透鏡嗰個弧度或者嗰個厚度咧，就係根據翻嗰個病人嘅近視同散光去決定。咁呢個激光咧喺個角膜裏邊切咗2下，形成咗呢個透鏡之後，我哋就經過個微創傷口將佢抽出嚟。抽咗出嚟之後，你見到個眼角膜入邊原本透鏡嗰個位咧，其實就係好似一個漢堡包，你掹咗嗰塊肉出嚟之後，咁嗰2塊麵包會點呢？會黐翻埋，一黐翻埋呢，同一時間嗰個眼角膜嘅弧度呢都會改變咗，即係嗰啲近視同散光呢就會消失埋噶啦。咁呢個就係第3代我哋叫做透鏡取出術嘅方法。第一個準則就係度數要穩定，即係話一個小朋友當然唔會做啦，而起碼18歲以上，佢個度數冇再變啦，先至可以考慮。第2個準則咧，我哋就係確保隻眼睛咧入邊係冇乜其他嘅毛病啦嚇，即係譬如冇其他嘅眼疾，或者尤其是係白內障。因為咧有白內障嘅人咧做白內障手術嘅時候都可以做到一個矯視嘅效果嘅，咁所以激光矯視咧一般係一啲冇白內障，即係一啲比較年輕嘅人做嘅。而第3亦都係最主要嘅嗰個準則咧，其實就係睇翻個眼角膜。頭先我哋咪話，我哋用激光，無論我哋第1、第2、第3代都好，都係改變我哋眼角膜嘅形狀同埋個弧度啊嘛。咁原來做完激光之後咧，個眼角膜係會薄咗一啲嘅。咁度數越深，佢薄嗰個幅度就越多。咁我哋就要計數啦。原來我哋每個人天生出嚟咧個角膜厚度咧，有啲人厚啲，有啲人薄啲嘅。咁我哋就計啦，你本身個厚度有幾多？跟住假設譬如你有500度近視，咁我哋幫你做走晒之後，個角膜剩翻幾多厚度？咁原來咧有一個安全厚度嘅條件，我哋要符合嘅。因為如果個角膜太薄嘅話咧，做完之後度數會唔穩定嘅，個角膜會變形嘅。咁所以我哋就要計翻你本身嘅厚度，同埋做完度數之後嗰個預測嘅厚度符唔符合啦？另外仲有一個條件咧，就係原來有啲人天生嗰個眼角膜嘅形狀咧係唔標準嘅，個學名咧我哋叫做錐形角膜啊，即係原來有啲人天生個眼角膜嘅形狀咧係唔健康嘅。咁如果係呢一啲情況嘅話咧，我哋而家通常係做一個掃描咧，一個眼角膜嘅掃描咧就可以分辨得到噶啦。
咁如果一個人佢嘅眼角膜天生係有呢啲唔正常嘅形狀嘅話呢，佢哋都唔適合做激光矯視嘅。好多時點解啲人做完激光之後個度數會反彈嘅呢？嗱，頭先提過激光就係將眼角膜個形狀改變咗啦嚇。咁有時改變咗之後呢，始終我哋個眼角膜佢係一啲骨膠原組成嘅組織嚟噶嘛。有時佢個形狀呢，佢 keep 唔到佢新嗰個形狀，有少少好似想變翻原本嘅形狀咁樣樣。咁而有啲咩人係比較容易發生呢啲事呢？譬如本身度數比較深，或者本身個眼角膜個厚度偏薄。咁呢啲人呢，如果喺以前冇膠聯術嘅年代呢，咁就係聽天由命啦。咁如果做完你真係度數有啲反彈啦，咁就冇辦法啦咁樣樣。咁但係原來而家呢，我哋可以透過呢個我哋叫做膠聯術嘅技術呢，去將嗰個度數長遠嘅穩定性加強嘅。咁點做呢？呢個膠聯術其實呢，就係同埋個激光矯視同一時間做嘅。當我哋做完個激光矯視啦，我哋咧就喺個眼角膜度先去浸一啲眼藥水嚇，然之後咧我哋仲用一個紫外光燈去照嗰個眼角膜。咁原來呢個紫外光燈加埋呢個眼藥水咧，就會形成一個我哋叫交聯作用啊，英文叫做 cross linking。其實咧，如果你有讀過化學嘅話咧，就係呢啲就係一啲分子同分子之間嘅一個引力嘅一種嚟嘅。簡單嚟講，就係令到我哋呢個眼角膜硬淨啲。咁就係我哋改變咗個形狀之後，我哋將佢整硬啲，就好似將個眼角膜 lock 實咗喺佢新嗰個形狀嗰度。咁所以嘅好處就係可以加強長遠度數嘅穩定性。咁一般咩情況需要加到膠聯術呢？好多時就係一啲度數比較深啲嘅病人啦，又或者我哋預測完做完嗰個角膜厚度雖然符合安全厚度，但係都比較薄啲嘅人呢，咁我哋就會建議加埋膠聯術去加強呢個長遠嘅穩定性啦。ICL 咧，我哋叫做植入式隱形眼鏡，都係矯視手術嘅一種。咁但係咧，佢就完全唔牽涉到激光啦。呢個手術咧，其實我哋就係直接將一塊類似隱形眼鏡嘅晶體就植入咗喺眼入邊，放喺邊呢？就係放喺我哋原先自己個晶體嘅前邊。呢一個咧就係 ICL 植入式隱形眼鏡啦。通常咩人會適合做 ICL 呢？主要就係一啲想做矯視手術，但係又做唔到激光嘅人。譬如頭先提過啦，我哋做激光好多時就要睇翻嗰個人眼角膜嘅厚度或者嗰個形狀。咁如果一個人佢個角膜個形狀唔適合做激光，或者個厚度唔夠，就係度數太深啊。譬如800、1000度以上嘅近視呢，咁好多時佢個角膜厚度呢都唔足以俾佢哋做激光嘅。咁呢啲人呢，佢哋就可以考慮做 ICL 植入式隱形眼鏡啦。激光矯視嘅康復時間，之前第二代好多人做嘅 LASIK， 因為牽涉到個角膜反啱啱冚翻埋，我哋唔想俾佢移位嘅，咁所以頭嗰2個星期度呢，就比較嚴謹嘅，唔准出眼，化妝都唔可以同埋做運動亦都唔可以嘅。咁但係而家大部分人做嘅 SMILE 呢，因為已經冇咗呢個角膜反啦，所以基本上做完手術1-2日之後呢，已經可以正常出街啊、返工啊、做運動啊等等噶啦。咁當然每個人嗰個傷口嘅康復有快有慢，咁都係跟翻你嘅醫生嘅指示為主，同埋一定要準時滴眼藥水嚇。至於風險或者後遺症方面呢，其實激光矯視呢嗰個安全性呢係非常非常之高嘅。所有嘅激光矯視做完之後呢，開頭隻眼都會有啲乾眼嘅情況。而家近年比較常做嘅 SMILE 呢，佢嘅眼乾嗰個出現嘅機會率或者嗰個嚴重程度呢，比起以前第一、第二代嗰啲呢係少好多噶啦。另外呢，仲有一個都係比較常見嘅現象，我哋叫做眩光啦。原來一個做完激光矯視嘅人呢，當佢喺一個黑嘅地方，跟住望住眼燈，好多時呢個燈側根呢會輕輕有個光環喺側邊嘅，嗰個我哋叫做眩光。其實呢係一個光學原理嚟嘅，就當我哋去到夜晚個瞳孔比較大啲嘅時候，望啲燈呢，好多時就會見到呢一個現象噶啦。大家唔使擔心，呢個眩光嘅現象呢，普遍呢都係好輕微，同埋隨住時間呢，
我哋嘅腦部咧係會越嚟越習慣嘅，所以基本上喺而家嘅矯視手術裏面咧，就算見到呢啲眩光咧，對你哋嘅日常生活咧係唔會構成任何影響嘅。如果你係希望做矯視手術，咁就首先去見你嘅醫生，做一個全面眼睛嘅評估，然之後咧，醫生好多時都會同你商討翻一個最適合你嘅方案嘅。